元朗出名多嘢食嘅，今次我哋係跟住啲同事嚟探掂一間佢聲稱好著名嘅食蠔餅嘅地方。咁啊，而家喺呢個位置呢，我唔知你知唔知喺邊度啦。其實我就唔係好熟元朗嘅。咁我哋去到鋪頭再講。嚟到啦，就係呢一間名蠔餅，即叫即煎。本身都諗住想嗌外賣嘅，因為佢即叫即煎都要即刻嚟到先。咦，佢2點做到1點半喎，逢星期4休息。嗱，冇收佢錢㗎，純粹係我同事推薦，所以我食一包。呢個就係炸，真係自己落嘢落，即炸即炸即炸。呢個解油嚟㗎，咪同平時食嗰啲差唔多。哇！犀利犀利！好脆口，多多貼少少酸。我食蠔餅解油嚟㗎。仲喺度講啊！嗱，咁樣可以加芫茜同唔加芫茜。我呢份係唔加芫茜，因為我唔中意加芫茜。睇落好似好熱氣咁樣。新鮮嘅，好鮮味。而家仲有啲熱，好食嘅。我又唔係做食播㗎啦，唔知點讚佢。好食嘅，唔夠脆，可能要凍少少脆。而家好熱，因為新鮮嘅鮮味嘅。五哥好想試，但五哥減緊肥。佢哋仲驚我食唔晒一個，我覺得冇問題，應該食得晒嘅。但係因為咁油膩嘅嘢啦，所以加埋個酸蘿蔔食得更加好。今日食到呢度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